啊，貴百利無價好貴啊！試完我琴日插咗條匙入個鎖度，然後條匙卡哇鎖匙就好實到我用咗九牛二虎之力先掹到佢出嚟。跟住今日我以為可以用同樣嘅力度開到個鎖嘅時候，佢斷咗啊！小喇叭，我都唔知自己咁大力噶。跟住呢條匙就喺裏邊咧，然後我就去揾門衛啦。跟住好八卦嘅法國鄰居過嚟八卦嘅時候就話佢教得掂喎，然後就立晒啲架撐過嚟啦。佢開始咧係攞個眉鉗去夾噶，因為太快咧所以我影唔到啊。跟住咧就攞咗把大嘢出嚟死咁夾啦，然後又真係俾佢夾到喎。Oh my god！跟住佢又塞翻條匙落去啊，塞落去係咁擰啦，結果都係擰唔到噶。最後咧我打電話俾房東，佢話條匙放咗喺門衛，但係門衛話我唔知喎。所以咧我哋就喺門衛嗰堆唔知邊個鎖匙嗰個對窿揾翻條鎖匙，然後揾到一條好似嘅，同房東確認過係呢條死人駱駝之後咧，我哋又重新嚟過，結果都係唔得噶。然後另外一個好八卦嘅法國鄰居呢過嚟八卦完之後咧，又話佢可以教得掂喎。跟住咧就越嚟越多人啦，然後成村人就一齊嚟開我個門啦，仲要攞晒啲支出嚟咁樣，開晒研討會咁樣啊。所以話咧人多力量大嘅，喺最後嘅最後咧都係唔得噶。然後房東就發咗條開鎖過嚟，夜晚晚喺巴黎開鎖，簡直係地獄係噩夢啊！因為真係好嬌貴啊！死啦，我真係好驚啊！今晚唔好真係瞓街啊嘛！咁我哋下期繼續啦，拜。